海琪的天空，創意新動力。當時我哋就因為呢件事咧，咁我哋就都發現我哋開始啲客都越嚟越多啦。咁自己又有心做品牌，有好多設計咧，唔想俾其他工廠做得快，我哋 show 咗俾第二個，我哋就決定開埋工廠。開咗工廠又發生咗另一樣嘢，就係要管理啦。咁本身香港即係都唔係話我哋呢啲咁嘅女士都唔能夠日日咁樣周居勞動走上去內地嘅。咁我哋就開咗揾內地嘅中外合資嘅拍檔做。其實要做得個保護功夫好好嘅，同埋我哋啲嘢係會管理得好。當我哋自己未出街，一出街其實已經去做 trademark。即係其實呢一方面係可以防禦到嘅，係可以防禦。首先就要工廠或者你個 business partner 要同你都對呢個知識產權係尊重嘅。OK， 如果佢覺得知識產權唔使理佢嘅，咁都係冇乜意思。其實咧，對於一啲外地嗰啲合作伙伴咧，即係其實大家咧，如果話我都想話同某某公司或者某某地方嘅一啲機構去聯盟嘅話咧，其實咧貿發嗰個網站上邊咧有好多呢啲資料嘅，自己可以去查嘅。係啊，因為我唔係就咁講出嚟，因為我自己試過嘅。因為我試過咧，走去睇下呢間公司咁啊，因為咧有啲喺外國嘅商店啊或者商品啊，要喺香港推廣咧，其實佢哋好多時都會通過貿發局呢個平台。咁所以咧，你喺佢嗰度咧係會查到一啲基本嘅資料嘅。其實貿發局咧好坦白，我哋見嘅品牌咧，就算我哋出口嘅業務咧，我哋用到去，我都唔敢認第一，我都可以話認第二㗎啦。因為點解咧？貿發局嗰個 service 咧係大得好緊要。譬如 Design Gallery 啦，佢本身有兩個 shop， 一個喺會展，一個就喺機場。咁由於佢係屬於香港營運嘅，即係 Design Gallery， 咁變咗我哋嘅品牌放入去呢，啲客唔會覺得佢係買緊一啲 copy item 先。同埋佢哋有個 service 就係佢可以令到我哋嘅客，如果真係要買隻 sample 翻去做 marketing，佢即刻買到，同埋佢會俾翻我哋公司資料去，等佢聯絡我哋。因為貿發局本身 Design Gallery 呢，佢有好多唔同國家嘅客，亦都有好多唔同 category 嘅 trade show， 一樣真係代來大家上貿發局嗰個網址睇有幾多，多得好緊要。多得好緊要。係啦，無論 overseas 香港甚至乎中國大陸，全部都有客人喺嗰度，你乜嘢客人都有機會揾到你。另外就係話 TTC， 另外仲有一個好好嘅我會而家覺得佢係都幫到我哋好多，就個 SME 嗰個 business matching。佢真係同你 scan 咧喺外國咧有啲乜嘢客係適合你個品牌而同你做 matching 嘅。係啊，真係 one to one 咁揾個房咧，大家開始做 presentation， 約埋客送埋房，咖啡奶茶飲咁樣咧，係幫你做。咁當然啦，你都有啲嘢 sell 先得嘅，咁就係做咗呢一樣嘢係好 direct 嘅。仲有一種就係好幫到我哋嘅就係內銷啦。佢有好多香港我諗香港時尚節咧係標榜香港設計公司、香港設計嘅品牌入去大陸介紹嘅。呢個好緊要啊！呢個非常緊要。我哋喺嗰度都揾咗幾個 distributor，即係做到咧忙到。當然啦，即係揾就揾到，咁你都要睇下點樣大家做啦，係啦。但係起碼你咁大個中國，你點揾啫自己？係啊，人海茫茫咁樣。人海茫茫係啊。你去喺呢個搜殺過程裏邊咧，你會知道原來你自己推廣緊嗰種產品咧，或者係適合喺中國偉大嘅祖國個地方，天大地大啊，可能喺邊一個省、邊一個市，原來嗰樣嘢係可能發揮得更好嘅。嗱，呢個咧又好緊要喎。你咪盲中中咁啊！我而家陳凱琪整隻杯，咁我即係走去由廣州開始行上北京啊，唔可能㗎嘛，係咪先？咁我起碼知道原來我呢一隻杯咧喺上海咧個市場咧就係特別受落嘅咁。咁起碼你其實你已經咧慳翻好多時間咯。我好認同，因為佢哋嘅同事咧喺中國大陸咧 TDC 係差唔多，我諗超過10個 office 嘅。咁其實我哋譬如對重慶有問題，哇，成10個 office 咁多。係啊，淨係中國大陸，我相信可能唔止10個添。11個係啦，因為佢哋實在開得太快，即係我都追唔切。其實當我哋要譬如好似我最近1年前到啦，其實我要知道重慶有啲咩 department store， 有啲乜嘢即係叫做知名嘅啲啦咧，我係可以打個 email 落去重慶嘅 office，佢就有專人即係理嘅，唔係咁當然啦，我哋香港公司係第一理啦，即係如果你係第二度嗰啲公司，咁我唔知佢理唔理啦。但係我哋香港公司咧，一話香港中小企，哇，即刻嗱聲半天來覆，成份 list 咁俾你啊，咁你就即刻掉俾你 sales and marketing 嘅同事跟啦，咁樣呢啲咁嘅資料。嗱呢樣嘢我哋點揾啊？嗱，所以今日咧同阿黃詠儀傾偈咧，咁啊對於一啲咧，如果而家聽收音機話我都好想創業嘅人咧，就唔係淨係得一個概念就可以嘅。做生意咧入邊咧，即係中間有好多嘅學問嘅。嗱喺沙士期間呢，真係做生意啊食驚風散啊！但係咧，譬如話喺早2年金融海嘯之後咧，咁你哋
啊，搞唔搞得掂咧？金融海嘯之後咧，出口嘅業務咧係好差嘅，即係越嚟越差。因為你都知歐美國家嗰個經濟都唔係太好，但係因為我哋有做品牌，同埋我哋比較早少少開始就經貿發局啦，同我哋推廣啦，無論喺香港、國內、亞洲，甚至乎 overseas。咁其實個業務咧，我可以咁講，呢1-2年我哋個品牌嘅業務係升咗真係超過3倍，而我哋仲陸陸續續會有好多 distributor 會同我哋傾。非常唔錯喎！即係喺逆境之中咧，不單止淨係求存喎，你仲可以有嘅咁好嘅業績喎。真係都要多謝貿發局，佢哋有一個 service 就幫到我哋，因為由今年嘅年頭開始，佢哋有一個叫 Small Order Zone，咁我哋係 join 咗佢哋嘅 Small Order Zone，咁我哋係接受冇最低嘅數量嘅，少量購買嗰啲啊。係啦，少量購買，咁變咗好多客人呢，尤其是佢哋好想試我哋呢啲品牌嘅新嘢咧，佢哋就毫不猶豫地10樣20樣咁揀。喂，咁樣好喎！即如果我係一個買家，咁我都唔想喺話經濟環境唔好嘅時候咧，我要買即係孭住咁多貨啊！咁呢個都係做生意嗰啲人咧嘅一個好大嘅憂慮嚟嘅。咁如果佢有呢個咁樣提供俾你有少量嘅認購咁樣咧，咁啊對你哋又好，對佢哋又好。同埋我哋都發現，如果佢哋買少量認購嘅咧，基本上我哋嗰頭出咗貨，佢2個月已經翻單嘅。咁跟住第3張單都未到咧，就同你傾 sole agent 嘅。咁因為佢哋已經對你嘅產品好有信心，同埋佢唔需要擔心你嘅嘢賣唔賣到，因為如果你個數量好大咧，佢哋會有機賣唔出啊，或者好多存倉。但係而家佢哋完全毫不猶豫，佢試咗2次，真係追住你唔放，咁就開始即係發覺，哇！香港品牌嘅產品都唔錯，都好好用，市場好認受，個價錢好合理。嗱，咁問翻黃詠儀啦，你呢而家就即係做緊啲直交嘅啲家居用品啊，咁嚟緊會唔會再擴張營業咧？或者會有啲咩新嘅概念？或者你突然間做時裝嘅時候？即係你有冇啲咩新嘅主意咧？準備下一步點做咧？其實個品牌咧，我哋本身係香港團隊設計嘅，咁但係後來都發覺做下，唔係，我哋都要有少少參考下外國嘅設計師嘅資料，咁所以咧，我哋都有用一啲外國啊、美國啊同歐洲嘅 designer 俾啲意見我哋。咁其實已經喺個 design 嗰邊咧，我哋着重咗。咁其實我哋已經開咗，好似我頭先講，我哋開咗個 design house。當然啦，個 design house 佢首要都要服侍翻我哋 headquarter 自己直交嘅產品嗰3個系列啦，嗰3個 range 啦。我哋反而未必會去做一啲同我哋行業太唔同嘅嘢，因為講真都一把年紀，都喺呢一行經驗咗咁耐啦，突然間轉行唔係話轉就轉咯。咁我哋唯有就係想點樣容易啲去了解多啲唔同嘅 business，就係利用我哋嘅 design house 去幫下其他人，從中去學下其他嘅行業。同埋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哋因為已經開咗嗰啲叫做 channel， 我哋啲客人啲 distributor 已經喺度嘅。咁譬如佢嗰樣嘢真係好 OK， 其實佢又係咪要好似我哋齊又去嘥10年8載去爬門呢？可能我哋可以大家一齊進入呢個大中華同埋呢個亞洲區，去將我哋香港品牌。因為其實我都有同 DDC 有時都有傾下偈啦。我話咁你問我香港 design 乜嘢好？其實我都拗緊頭。我哋 overseas 啲客同我講香港 design 即係點啊 ？design 啲乜都有就係、是，咁係好難怪係乜都有嘅，因為我哋本身係一個 manufacturer 嚟嘅嘛，就係、是、乜都做。咁但係乜都做就話乜都做。我哋依家可以自己嚟啦，仲我有個創新版嘅，可能一炮就全世界都紅晒啦。嗰一樣嘢咧就好緊要嘅。咁你揾10個設計師都得，不過你要俾個街拉佢咯。咁而家我哋就冇咗，究竟我哋香港係乜嘢咧？我好相信韓國都唔係一朝一日嗰啲化妝品突然間變咗咁多人話哇，韓國化妝品都好似唔錯噃，電視嗰啲熒幕都好似幾好睇喎。即係就算手提電話，以前邊有諗過韓國都會買嘅，而家買到超額認購啊！嗰一樣嘢真係要，我相信唔係淨係設計師做到咯。就算連個科技個政府啊，佢都要谷嗰啲資源去幫我哋噶嘛。唔係我一個工廠喺度話，哎呀，我而家做乜啦？我做直交，我大做咁，但係政府又唔幫我宣傳下咁。因為而家我哋出去，譬如我哋去亞洲都仲好啲，佢哋因為啲數量唔算係太大，佢哋都願意去試下。但係當我哋經貿發局做啲 trade show 咧，oversea 嗰啲譬如英國啊、挪威啊，10個有9個埋嚟就係問你香港 design 即係點啊？佢哋都唔係好清楚我哋，其實佢哋好大個目的嚟到同我哋買嘢嘅時候，係因為佢從來未見過呢樣產品，佢哋覺得啊，你嘅 design 好特別，應該都要好平嘅，因為你喺中國隔離，佢唔係因為你嘅 design 而買，因為有好多嘅因素嘅。其實我覺得佢哋，但係我哋希望可以有一天做出嚟咯。嗱，大家咧唔好聽到頭先阿黃詠儀咧，即係好似好隨心咁樣同我哋傾偈咁樣講嘅。頭先呢，佢講嗰番說話咧，睇嚟佢都食咗10年嘅苦頭，先至可以而家咁瀟灑。當然啦，人生咧就要經歷過咧，先可以咧吸取嗰個教訓同埋經驗啦。如果你要做一個設計，或者你要做一盤生意，首先你要了解你嗰盤生意係有啲乜嘢人可以幫到你。咁我諗你真
真係要去貿發局咧，去上個網址，去睇佢下邊有幾多個 subsidiary 可以幫到你。譬如 SME 個分啦，中小企有啲資助噶嘛，你開一間公司，基金啦，係啦，你一定要了解嘅，唔係話開一盤生意就係真係開個報紙檔咁樣咁，因為你都希望可以有個規矩，即係做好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你首先要了解你自己究竟中意啲咩先，因為呢個係一個創業，你一定要好中意。如果你唔中意，亦都好難做得好佢。咁如果你話我中意呢樣嘢，而我亦都可以運用到政府幫到我嘅資源，咁個機會已經好啲啦。第三又問下自己，其實有冇喺業內經驗呢？譬如我啱啱讀完書，我好中意時裝嘅，OK， 我就係讀完書噶啦。咁呢個未免太兒戲啦。係啦，唔係咁，其實而家時下嘅年青人呢，好多時都好多創新嘅，咁同埋家庭環境亦都比以前嗰代好啲啦。咁可能家庭亦都俾到啲機會佢可以去試啦。咁所以我會話佢哋應該都去翻下工，攞一啲經驗，譬如2年啦、1年啦。嗱，嗰個經驗咧，可能未必係對你唔係話哇，你喺生意嗰行就係嗰行嘅經驗，而係社會經驗啦、人際關係嘅經驗啦。咁啊嗱，萬事起頭難，咁我喺度咧祝福咧所有創業嘅朋友咧都有即係成功嘅一天啦。嗱，頭先呢，其實黃詠儀嘅 Carlotta 咧提到咧，關於咧即係可以上去貿發局嗰個網站嗰度咧有好多資料查閱之外咧，其實咧咁啊而家仲有咧有一個全新咧嘅網上購物服務嘅。咁啊大家咧上去之後咧就可以咧即係睇到咧好多款咧本港設計師啦同埋品牌精選嘅原創產品啊，咁啊仲可以俾大家網購添。嗱，而家呢個階段網購就有9折嘅啦，有啲咩嘢唔好話我唔醒你哋啊。好啦 ，OK， 多謝晒，拜拜，拜拜。